各位早晨，呢個就係我住嘅地方啦。咁同大家介紹翻呢，咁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好近海邊嘅，咁10分鐘就可以行到去海灘噶啦。咁同埋呢度呢，又冇乜蚊噶喎，所以呢，住喺呢度都幾舒服嘅。喺西班牙啦，依家，喂，睇睇環境先。咁依家就返去我學生 David 學校啊。咁就呢度其實呢，望落有啲似澳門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大家睇下啲建築物同埋街道啊，有啲似澳門。咁OK 啊，餐餐都麵包，不過返到學校再同大家見面。咁嚟到西班牙第一日啦，咁教嘅都會係啲基本嘢，譬如話直道啦、十字啦、三門啦，呢啲基本嘅入門套路啦。咁樣就依家就喺度教緊佢哋三門啦，咁就除此之外啦，又有啲十字啦咁樣，咁樣就第一日嘅教程就係咁多啦。咁呢，我都唔逐日講啦，因為呢冇人幫我揸機，咁呢，所以呢，我就將呢幾日嘅教學呢就串埋一齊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幾日咩都示範過啦，譬如啲散手啊，點樣應用啊，或者俾人捉住嘅時候點樣脫手啊，呢個呢就係示範緊點樣脫手啦，俾佢捉住咗。咁除此之外呢，示範脫手啦，咁因為其實佢哋有啲當中都係啲警察啊或者保安嚟嘅，咁所以變咗呢，有陣時佢哋遇到有啲事情呢，俾人捉住咗呢，咁可能學下啲脫手呢都會有啲幫助啦。咁同埋有箍頸啦，就呢個 trip 咧，最唔好意思嘅地方就係咧，我成日都打到啲學生，咁又同埋示範下啲武器啦，武器嘅反擊啦、自衛啦咁樣，咁同埋又示範一啲即係類似係啲碎橋攬打嘅用法咧。即係如果遇到其他角度打過嚟嘅時候，點應用啊？咁樣。咁同埋最唔好意思咧，就紅衫呢位同學成日俾我打，成日都俾我唔小心打到，咁呢個真係冇辦法啦，非常唔好意思。咁仲有一啲就咁高大嘅學生啦，咁佢哋嘅體力係真係好好嘅，同埋個體質又好好，咁所以其實好多時我係教佢哋啲速度啦，同埋力量嘅速度同埋啲技巧嘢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又係其中俾我打得最多嘅學生阿 David 啦，頭先嗰個。咁呢兩個呢就好細個嘅啫，呢兩個其實係得12歲嘅。咁我話教佢哋一啲白眉、下盤腳嘅功夫咯，介紹下咯。咁同埋呢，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因為佢哋當中有好多係即係警察啦，同埋保安，咁所以亦都講解下啲即係擒拿嘅嘢啦。咁
咁呢個呢，又係我，其實佢兩個都係叫 David。咁咧呢兩個呢，都係俾我打好多咯，我都好唔好意思。咁同埋試下一啲白眉，即係發勁嘅動作啦，即係我能夠個身唔喐就帶喐佢啦，同埋一啲走位嘅動作啦，走位偷打嘅動作啦。譬如點樣入位啊，點樣利用翻個攝橋啊、撞橋啊咁嘅打法啦。咁除此之外呢，就會有啲學生，因為佢哋即係譬如有啲係警察嚟，佢哋識得搏擊，咁我又會即係用盡量試下用白眉嘅技巧融入搏擊嗰度，即係教佢哋咁樣。